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我哋會講一個 toolbox talk topic。咁 toolbox talk 077 bicycle safety，即係單車嘅安全啊。點樣安全咁踩單車？單車安全咁好似睇落都唔關做嘢事喎。但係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地方。佢哋的確做嘢嗰陣時要踩單車，咁來往快啲可以來往兩個位置啦。亦都有啲有陣時有啲地方咧，即係應該話我哋呢度咧，其實有同事都會翻嚟踩單車翻嚟嘅。嗰陣時都要注意翻個踩單車嘅安全啦。踩單車嘅安全其實即係大家喺親呢度做嘢嘅都唔會係啲12歲以下嘅僆仔㗎啦。靚仔靚女咁踩單車其實即係都知道有啲咩基本上要注意嘅。踩單車有啲咩要注意啊？當然係你要用，例如你要先啊，當然你係要踩喺適當嘅地方啦。睇翻你呢度啦。你嘅單車係合乎一個法規啦，即係你唔好即係成日以前有人喺個單車嗰度加啲電動摩打咁樣。其實嗰啲都算唔算非法改裝咧？都要睇下啦。其實踩單車最好係用腳係最安全嘅。因為之前都曾經有個 case 就話，即係嗰啲電動滑板啊，出咗喺度叉電，叉到火燭啊咁樣。踩單車要確保個前轆後轆嘅剎車係完全正確啦。即係未開始之前，先確保佢係可以停到車先。前後個輪胎狀況良好啦。充氣係有氣啦。跟住前燈後燈都需要嘅。前燈好似我哋香港踩單車咧，就應該係前後燈。好似後燈係啦，後燈係要嘅，一定要有後燈。前燈就係 optional 啦。跟住喇叭啦，喇叭或者係個鈴鈴啦。呢個都係要用嚟提醒翻即係你提醒翻前面行緊嘅人啦。戴頭盔。喺個公路嗰度踩嘅話，一定要戴頭盔嘅。跟住其實即係唔喺公路嗰度踩，喺單車徑嗰度踩咧，都係戴頭盔嘅。當然啦，呢個即係都唔係話好多人去，即係覺得咁，即係你唔係話嗰啲公路單車都好少話，即係捉到咁嚴嘅。同埋戴頭盔，好多人都嫌麻煩嘅。亦都要唔好咁高速啦。亦都要有自己嘅意識。即係經過啲斜位啊、彎位啊、凹凸不平嘅位啊，經過啲車啊嗰啲嗰陣時咧，要注意啊。即係特別係唔好喺車同車中間咁樣見到一條罅就攝過去咧，嗰啲好危險嘅。唔可以做嘅。即係你任何嘢，即係任何單車啊或者其他設備啊，你都要經過檢查先好用啦。同埋單車咧，而家都係即係後面有陣時有個位俾你咧，就唔係俾你坐人嘅。而家坐貨物㗎啦。係啦。踩單車呢啲都有陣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即係踩單車，除咗健康考慮啦，亦都係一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交通工具嚟嘅。好啊，今日嘅 Toolbox Talk 就嚟到呢度啦。